新抱有冇義務孝順家婆啦？你話咁有啲啲啊，咁啊樣樣都冇絕對啊！你話個新抱唔孝順家婆，唔尊重呢幾廿歲，你個幾廿歲，你又冇咁認真，擺晒款喺度，邊個接受你啊？啱啦，你啊肯定係一個好嘅家婆噶啦。今日我想以理性嘅角度講明白呢件事。其實喺法律上邊嚟講吓，新抱係冇義務孝順家婆嘅。家婆聽到都冇話唔開心喎。大家可以行去睇睇法律嘅條文。新抱呢只可以係協助老公孝順家婆嘅啫，履行贍養義務嘅啫。話重點啊，係協助啊。所以話有啲嘅公婆啊，就係自己嘅角度下嘅認為，任何人嫁到你屋企都好，必須要孝順你。對唔住，係做唔到嘅，因為法律上係咁樣規定嘅。你又冇生佢，你又冇養佢，呢啲係法律賦予佢嘅權利同埋義務嘅。咁同樣，新抱係對你嘅財產，佢都冇獨立嘅繼承權嘅，呢個係相互嘅。但係從道德觀念、夫妻關係嘅角度嚟講呢，有冇義務孝順家婆呢？呢件事呢，你唔需要研究嘅，你新抱自然佢會有答案嘅。新抱嫁到你屋企，邊個唔係想好好咁過日子啊？本意嚟講呢，佢肯定係想孝順嘅，佢肯定係想家庭和睦嘅，子孝母安，亦都係為下一代做一個好榜樣嘅啫。呢個係中華傳統嘅美德嘅。如果係冇將人逼到佢上絕路呢，有邊個會願意行去做一個滿腹委屈啦？但係又乜都係自己錯嘅人呢？你話？所以道德上嘅義務肯定係建立喺相互尊重嘅基礎上嘅，就係睇家婆對新抱有冇積德嘅啫。如果你對新抱好，新抱就會協助你個仔孝順你嘅。但係前提係你哋嘅關係係相處得點樣先得。呢件事嘅結果係點樣，就係睇雙方嘅態度啦。我認為呢，愛係要相互尊重嘅，體貼同埋照顧嘅，對家婆一樣，對新抱都係一樣。老婆啊，你話我講得啱唔啱啊？啱啊！咁我啱。你亦做新抱，你亦都要考慮啊！今日我做家婆，明日你又係一樣做家婆啫。咁唔通你成世都做人哋新抱啊？咁唔通我成世都做人哋家婆啊？我嗰陣時就屬於係長輩，你唔尊重我，他日你啲後輩晚輩亦都唔尊重你，你冇意見你安樂麼？你忍唔得麼？咁你亦都要考慮諗到獨啲。我點識你家我係長輩，擺晒款喺度，長輩又係人，晚輩又係人，後輩又係人，使咁執住係冇？周幾廿歲喐得就要喐，就啲香港你讀啲知道行路邊走㗎，行得到個島就去個島，喐得啊幫幫啲後生，啲後生都去揾錢，幾廿歲喺屋企煮兩粒就米，或者你啊家庭喐得嘅啊唔喐得嘅，都坐輪椅叫你去做麼？咁又係。一定係要健康，幾廿歲健康就即係幫我啲後代啊，明冇？係啊係。我老婆講得咁有道理，你哋想唔想有一個咁好嘅家婆啊？嗱？